好，大家好，我係 Jean。咁啊，今次咧即係比較特別啲，好似自身經歷骨癌咧，咁啊一直成日提及我哥哥，咁就係我身邊呢位。Hello， Dennis 係啦。我叫 Dennis。你好，我覺得其實即係呢個癌症末期，佢係一直都喺我身邊睇住我點樣由得知道確診啦，知道擴散啦，跟住又跌過落谷底啦，亦都有好轉過，又再次好似1年前就去到腹水啊，已經行唔到。咁啊，佢都係睇住我入院嘅一個親身見證。咁我覺得都好，其實我相信好多癌症病人嘅屋企人咧，其實都承受好多嘅。咁啊，我覺得同哥哥依次對話咧，其實我一直都放喺心裏邊，因為我覺得佢自己都需要梳理佢嘅情緒，其實冇機會，因為我自己一直都自己都仲經歷緊。咁但係我覺得今次好難得有個機會係我同哥哥可以共處啦。咁啊，所以請咗我哥哥嚟啦。咁啊，希望佢都分享下因為我就好清楚自己嘅感覺，但係我其實都唔係好清楚佢，所以必須要有對話咧，大家先清楚啲。咁啊，要一齊分享下啦。好啊，即係純粹講翻我自己嘅感覺啦，即係咁樣咯。咁你話由22年、23年嘅7月，第一次知道我擴散嗰時，我諗嗰個比較大啲，因為之前我做2次手術，其實都比較輕鬆嘅。係切除手術啊，知道乳癌之後切除手術咧，因為跟住都以為冇事嘅。係啦，第一次嗰時一切除咗，你又切得咁快咧，咁其實我都覺得就應該冇事嘅。咁點知幾個月後咧，就即刻復發咧，我都知哇，即係哇咁惡咁乸嚟嘅呢啲嘢咁樣，咁就咁諗唔好理啦，即係都初頭都做咗啦第一步咯，咁諗住真係跟一向西方嘅治療方法，有咩方法去盡快做係咁樣咯，咁樣。咁喺第二次做復發之後，跟住你開始話唔接受西醫嘅做法嗰陣時候咧，咁其實咧我自己就覺得，即係有冇搞錯啊？即係西醫你都唔信，咁你仲得唔得㗎？咁樣跟住，因為其實嗰陣時睇西醫嗰陣時候咧，即係最 worst 嗰個醫生都係講佢最得3個月咁樣咯，跟住其他都係半年9個月嘅啫。咁啊，跟住我話你都唔聽，咁即係真係唔知真係好快定係點樣啫？因為 suppose 佢都好快嘅，因為佢好快就復發，咁所以我都覺得係比較險峻嘅啦。咁樣所以就咁樣啦。咁但係佢就好堅持。咁啲醫生啊、護士都打電話嚟問我：你細妹點解唔去覆診啊？唔去點啊？咁樣究竟佢知唔知佢自己咩事啊？咁你諗我同一啲專業人士講，係啦，我細妹佢選擇堅持佢自己定係點樣？即係我又唔可以講得太白啊！咁即係我話，即係我但係另一方面就話你冇理由想睇住你細妹死㗎。咁我都係其實好糾結嘅，講真，即係我一定係想佢好嘅。咁但係就咁用咩方法係為之最好咩？咁我都唔知啦。咁食藥好、醫療好嘅話，咁可能嘅時間係會長啲、耐啲咁樣啦。咁但係乜都好，咁直至到佢真係用佢嘅方法行咗第一步嗰陣時候咧，用咗2個月嘅時間，跟住之後咧做出嚟嘅醫療報告咧，各樣嘢咧係完全大幅度縮翻咗好多嘅。個癌細胞啊、指數啊嗰樣嘢，即係 exactly 嗰啲數字我唔係好清楚啦。咁但係我知道係起碼冇咗90幾%以上啦。咁樣咁我咪覺得，咦？即係點解原來你係即係揾到一個另外一個方法係西醫冇去接觸到定係咩咧？點解可以咁快就得嘅？我係覺得係即係完全係其實有啲不可思議嘅。我都覺得
係咪咁巧啊？得啊，咁撞彩啊？定係點樣咧？咁所以我又覺得咁，但係冇辦法啦。咁覺得佢做咗咁，亦都證明到係得先啦。咁啊，姑勿論我唔好理佢啱唔啱，好唔好彩咩事，但我已經起碼佢有翻嘅健康，我係開心嘅。咁啊，因為嗰時你好擔心我隨時都會消失啦，即係咪離開呢個世上啦？咁但係我都好需要你嘅正面嘅支持，我嘅諗法啦，記唔記得？跟住就有一次我哋就約咗一齊去見我當其時一直有睇緊嘅臨床心理醫生啦，有冇印象啊？係啦。其實你見完個醫生，你覺得你有冇感覺仲記唔記得嗰時嘅前同後嘅分別啊？因為你係個人穩定翻好多嘅，其實。哇！其實嗰下感覺就好，其實講真有啲模糊㗎啦。咁就，但係就即係見咗醫生咧，起碼我就知道，即係佢嗰個情況個進度就原來真係比即係曾志伯係可以佢自己，原來佢真係揾到佢自己一個方向，亦都係即係某個程度上我係解釋唔到嘅。其實即係因為即係西醫好老實講，我都唔係醫生，即係我亦都一定冇啲專業人士用嘅名詞啊，或者嘅 knowledge 啊，去理解呢件事啦。咁但係由佢再講另外一方面嘅嘢，再去 prove 到而係 work 嘅話咧，我就更加即係真係更加好似在我嚟講係匪夷所思嘅。咁但係問題就係，我亦都係睇住佢一步一步係實行緊、進行緊、改善緊呢樣嘢，就我都不得不佩服佢嘅。其實係去到你過咗去加拿大再翻嚟嗰陣時候咧，嗰次就係最嚴重嘅。嗰次就係啦，我就係到23年嘅年尾啦，即係啦，即係1年多前嘅11月，咁我就係已經要坐輪椅啦，喐唔到啦，跟住步行架啦。其實當時咧，我好坦白講咧，其實我係冇講我一直喺加拿大自己身體越嚟越差嘅狀況俾任何人聽。除咗 Circle 我女朋友，咁啊點解唔講？因為都係原因就後話啦。因為我覺得我自己一直都知道發生緊乜事，但係我繼續用緊同一個方法去面對，但係我真係越嚟越差，我都冇得解釋。咁我只係去到真係好盡力到行唔到，咁我翻嚟啦。我已經係自己落咗 order 坐行架啦，自己落咗 order 買個電動輪椅俾自己啦。咁啊叫哥哥帶呢啲嘅工具俾我喺機場接啊，因為我知道我已經行唔到。確實都對唔住嘅，因為都冇可能俾太多心理準備佢，因為隱藏嘅係唔想製造太多嘅恐慌，而我知道因為我都冇辦法去解釋太多，而只係我知道我可以每一日就係好盡力地去過好我可以點樣安排呢？點樣繼續 keep 得個情緒係穩定同埋正面呢？咁我所以都冇乜花時間去解釋太多，但係就喺安排上就需要同我哥哥阿嫂去佢哋幫我協助咯。係啊，不過咧應該咁講咯。其實就你好翻第一次好翻之後咧，因為我覺得佢係佢自己嘅做法嘅理念啊，各樣嘢係行啱咗，亦都係某個程度上我自己覺得佢係賺翻嚟㗎啦。即係佢嘅生命已經係佢自己賺翻嚟，因為佢嘅時間已經 over 咗醫生講嘅時間啦，而喺冇食藥嘅情況下，咁所以係佢賺翻嚟嘅話，咁我覺得佢絕對係有權係選擇佢自己去做啲咩嘢咯。咁所以就係佢跟住往後嘅嘢咧，我就係聽佢講，我去配合你。咁其實初頭係即係我諗正常人就我同其他人解釋咧，就可能都覺得我癲㗎啦。咁但係我睇住佢
係點樣跌低咗，起翻身，再跌低咗。其實第二次由加拿大翻嚟嗰次就我好老實講，我真係見到佢嗰個樣，其實我都覺得哇，即係佢做痛苦啊，佢個腹水脹啊個情況啊，個神情同埋個虛弱情況咧，我都真係絕對不樂觀嘅。咁但係咁我又覺得，我又唔知點解，我又覺得係啦，不樂觀之餘，即係我一定係都係仲係信佢嘅。我唔知點解，我總係覺得佢有我要堅持嘅信念。end up 係咩 result 都好，我都覺得係會，即係我都係係啦，咩 result 我都會係認同或者係我會接受咯，因為係佢嘅選擇，亦都係佢可以比原先已經行多咗嘅時間，佢爭取到個更加多嘅嘢、見嘅嘢、睇嘅嘢，所有嘅經驗，我都覺得係無價嘅。咁所以亦都係我係會只有努力去配合佢咯。即係其實我自己嘅轉變係咁咯。係多謝你，因為我確實我都明我冇交代好多，我亦都多謝你一直由第一次見到我有好嘅轉變之後，咁啊你一直就係唔會問太多啦，繼續就係好配合我我想點，你會配合我想點啦。咁但係我都幾堅持，我唔係任性嗰啲我想點啊，只係即係個個都會明嘅，因為我知你有睇有研究有成啊嘛。因為就係咁樣嘅話，我喺即係好話唔好聽，我係外來人，我就係睇你個健康狀況嘅啫。咁你俾到嘅 facts 我睇到行得走得，咁我仲要 question 你係咪先？即係我話你越係堅持你嗰個做法，跟住係越係虛弱嘅，咁我梗係即刻掹你去醫院先啦。即係就唔好再講啦。咁但係你做到俾我睇唔係啊嘛。咁所以係我啦，我阿爸啦，我阿媽啦，即係呢啲背後其實有冇傾過㗎？其實傾我都係，等於好似我之前咁同你講咯，即係即係因為我爸爸媽咪就不嬲就唔會好講啲生死嘢啊，就盡量算啦，唔好講唔好提啦咁樣啦。咁我係好擔心佢嘅。咁但係就我都係咁同佢講咯，好似我之前咁講咯，即係話呢個係資百賺翻嚟㗎啦。咁你俾佢繼續行，佢已經係賺多咗嘅話，我哋一定要相信佢。佢就係身邊支持佢，唔好再去 question 佢住先，等到佢我哋點樣去配合佢啦。即係而家，因為一條命係佢自己，冇人比佢更加緊張噶啦。咁第二就係佢亦都好擔心我哋嘅個心理啦，各樣嘢啊。即係其實佢係不嬲都係咁樣嘅。咁所以就反而你越多關心佢咧，佢就越收埋得仲多。即係你倒不如就係你又由你啦，即係你自由發揮啦咁樣啦，咁佢就仲好啲咁樣report 下俾你咁好。嗱，而家好似等於身邊睇緊片嘅，我諗都好清楚佢個路向。其實真係我諗，如果真係追逐佢嘅話，可能清楚過我添，即係嗰個情況係咪先？就係咁樣。確實我都有樣嘢從來冇講嘅，就係頭先提及過我同你一齊想得到你嘅支持啦。其實同屋企人去交代第一次我點樣想堅持自己嘅理念，做自己嘅選擇嗰時候，其實係我覺得我好坦白講咧，我覺得自己身體有病唔難，我好返都唔難，但係我好大嘅重心擺咗喺屋企度。即係佢哋唔支持我咧，哇，好痛苦！但我真係唔可以再違背自己嗰個內心嗰種感覺，所以就係即係嗰段時間，我覺得係我好困難係即係首先嗰個方向其實我冇 guarantee， 但係只可以知道我想行嘅方向。但係到你哋肯俾我去做我嘅選擇嘅時候咧，其實我由嗰刻好似鬆咗啖氣之後，同埋由嗰刻開始，我係成個人好似我淨係識得笑，由嗰一開始。即係我之前最痛苦係一直唔識點同你哋點樣去。因為其實由以前
到我哋而家呢幾年就唔同咗啦，咁樣因為太多嘢變啦。咁但係之前就我諗我爹哋媽咪咧，即係不嬲對自拍嘅做法啊，成日就好多意見，好多管制。咁亦都好似甚至乎，你一定係好幼稚啦，唔好咁樣啦，巴拉巴拉咁樣嘅，類似咁樣咯。咁但係今次真係佢係完全係超乎咗任何人嘅想像，做到佢做嘅嘢嘅話，而佢哋更加係真係拍手掌啊！真係，你諗下喺用一個咁嘅方法。即係唔好話唔係咁嘅方法啦，係一個另外一個方法係我哋只不過真係完全冇呢方面嘅知識嘅話，而佢自己可以揾到一個方向，佢可以醫好自己。好老實講啊，而家佢 tune 好咗自己個 mindset 之後咧，成個人嗰個嘅偏激情況啊，個情緒啊，各樣嘢咧都係同以前唔同，唔係等於佢變咗第二個人，而係佢係會更加清楚知道自己問題，會係成個人嗰個應該點講？呢個係一個佢個思想嗰個成熟度啊，嗰個諗嘢嘅包圍性啊，各樣嘢咧都係比以前好好多咯。所以呢樣嘢我都覺得係真係好開心同好欣慰嘅，其實就係咁。多謝你啊！係啦，咁我都真係我相信呢段時間，好似講翻年幾前最 worst 啊，見到我佢陪住我就係1年幾前嘅聖誕節 Boxing Day 咧，就真係連行都行唔到，趴喺地下，跟住就要推住張床入院啦。咁佢亦都係陪住我。我都想真係好想知道，其實當其時或者嗰段時間，我喺醫院大概3個禮拜啦。咁頭2個禮拜都完全係瞓喺張床，都完全唔會提及我究竟行唔行得翻嘅。咁其實你嗰時嘅每日嘅情緒，離開咗病房探完我之後啊，或者平時日頭，你有冇諗啲咩？定係你個感覺係點啊？其實我諗我都即係好話唔好聽，都係即係見得一日得一日㗎啦，係咪先？即係一定係㗎啦。即係嗰個狀況係即係都唔知有咩，即係幫唔到啊！即係我身邊嘅人只係默默支持你，但係又幫唔到你。咁但係就想見到你，又唔想俾壓力你，就係咁樣咯。咁咪見到一次，你有咩要求，一定係做足，就唔好再。咁其實要求多數都係幫我抹身嘅，即係冇乜特別，幫我擺啲牙刷近啲啊，幫我擺啲杯近啲，方便我第二日可以做嘅嘢。係，我唔係講啲咩特別要求。係啊，即係唔係咩特別要求嘅，不過就即係冇啊，即係真係可以就係企喺身邊度，即係默默咁支持佢咯。即係其他嘢係真係，所以但係我又覺得作為家人對佢哋，即係對佢啦，即係有適當嘅了解，係對佢好大幫助嘅。因為呢樣嘢係有屋企人支持，同俾屋企人冷落啊，或者即係唔好話有咩係啦誤解啦，唔係話睇少嘅，即係有乜咁樣咧，係爭好遠嘅。嗰個心情其實亦都係由佢開始嘅話，我都覺得係人嘅心情咧，就係好多嘢就係嗰啲結咧就好無謂嘅。就你即係與其咁樣去谷氣嘅話，就倒不如就係即係轉過另一個方向去。轉過另外一個睇法啦，去做呢件事啦，咁樣就唔使咁揦得咁緊嘅。以前嘅曾志伯咧就真係揦得好緊嘅，啲嘢揦得嚇死人嘅咁樣。咁但係即係而家係而且佢就係嗰種改變咧，我覺得係佢自己都一定知啦。咁佢 sorry， 即係因為係佢自己翻啱到問題去解決嘅，咁所以更加一定係清楚啦。咁反而咧倒翻轉頭係因為佢影響埋我添，即係我自己都知道就係原來我自己都有好多問題我要去處理，
咁所以就我都覺得對我係一個好嘅幫助嚟嘅添喎，真係調翻轉頭我都真係要多謝你添。咁講係但係即係我諗依2年幾啦，即係總之起起跌跌。我諗如果即係作為一個有癌症嘅家人，譬如呢啲起起伏伏，對於你嚟講，你一直會用，即係你個心底其實你係基於咩原因，你可以繼續忍耐住或者陪伴住我咧？你會覺得即係忍耐啊！我又咩心態？唔好話忍耐嘅，因為咁一來咁其實即係咁你係我妹，我即係由細到大我即係我都係錫你噶嘛，即係我又唔係話我又肯一定即係就算你乜嘢嘢我都唔會想你有事嘅。第一，第二就係即係就算我諗我同你有啲時意見一定有分歧啦，理念有分歧啦，咁但係就始終因為佢條命真係你自己嘅，咁我覺得我更加冇可能，亦都 sorry， 即係呢次真係我冇即係冇資格去 comment 你嘅即係嘅權利咯，又冇咁講嘅，但冇咁誇張啦。咁但係因為就係你就算連專業人士嘅唔係佢嘅專業能力問題啊，係你係跳跨咗嗰個另一個範疇，咁所以嗰個時候咧，咁就我都覺得，咁我更加要去支持你，或者去更加要去 support， 即係去支持你嘅諗法啦、做法啦。咁我就即係我唔識幫，咁我都唔好即再加意見啦。因為嗰樣嘢係你揾到出嚟嘅，亦都你行到實踐到呢樣嘢嘅。咁我所以就係喺即係身邊真係幫手咯。好仍然好想知道，因為作為癌症病人嘅家人咧，我覺得係其實好痛苦。我相信佢好多時候嘅內心係咯，即係咁係咯。因為你其實我諗有 cancer 嘅朋友嘅親人就一定都知㗎啦。咁究竟用咗咩心態咧？現今嘅醫學又講到好似好容易就搞掂，有啲係，但係有啲唔係，或者因為我甚至乎我自己即係有啲即係親戚啊，都係因為 cancer 離開啊，咁嗰樣嘢都係好 hurt 㗎，所有嘢即係係咯，咁所以就係咁用一個咩心情咧？就係你個真係好反覆嘅，咁但係你咁反覆之餘咧，其實你好老實講，亦都唔會幫到個病人任何手嘅。咁你如果而家真係覺得真係幫到佢嘅話咧，真係即係企喺度默默支持佢，等佢開聲做啲咩嘢，我覺得係即係作為我自己係咁就最平靜啲咯，就唔好成日就係點又會唔會有啲乜即係因為即係有時真係 sorry， 真係有時某個程度上每個人嗰個最內心深處最清楚自己嘅，其實真係自己噶嘛，因為佢個所有嘅心路歷程啊，各樣嘢嘅話係佢最清楚噶嘛。我係就算跟得好貼，咁始終我都唔會喺佢個腦袋裏邊諗緊佢夜晚諗嘅嘢啊嘅變化各樣嘢噶嘛，都係會有出入噶嘛。咁所以我覺得都一定要支持你咯，即係就係你嘅諗法啊各樣嘢嘅話，咁我就咁樣做咧，你會最舒服，咁就已經足夠噶啦，咁樣係咯。仲有冇嘢想分享啊？你冇啦，有啲眼瞓。好啦，咁啊，多謝哥哥。係因為嗰啲哥哥就真係睇住我咁耐啦，又睇住，即使驚我死，但係佢都從來冇喺我面前講話我驚你死嘅。係啦，咁仲點樣好啦？咁啊，
希望今次分享咁啊，令到即使係病人嘅自己或者係病人身邊嘅屋企人，大家都加油，個個加油。OK，係啦，好啦，thank you，拜拜拜拜。頭先同哥哥去分享啦，咁可能佢真係太眼瞓啦，咁啊，但係都好多謝佢嘅分享啦，因為我都明白嘅，其實咧佢係好少講自己內心感受，所以今次願意分享好多我冇聽過嘅嘢啦，或者佢個心路歷程咧，其實都我個人嚟講係覺得一個好好嘅一個回顧啦，起碼有啲嘢其實佢一直都冇講出口，正如之前都有提及過，包括埋我屋企人啦，都係好少會講，呢個係我哋屋企人嗰個習性嚟嘅。咁啊但係因為佢睇住我起起跌跌啦，就入院啦，即係最 critical 嘅時間，可能都大部分佢都有睇過，咁所以就其實我相信佢內心都好多壓抑係未慢慢梳理，而我都係覺得係需要同佢一齊傾一次咁啊。希望今次嘅分享係好屋企人，即係好我同我哥哥嘅成長背景啊，好多嘢可能大家都輕鬆啲啦，睇一次我同哥哥嘅對話，希望中間有啲內容你哋係可以同時都係你哋嘅內心感受嘅話，希望你哋都可以感受到，亦都明白屋企人其實我個人親身經歷真係屋企人嘅支持啦，嘅無條件嘅支持啦，係好似佢話齋冇壓力，但係一直會支持到我，係好重要對於我嚟講。冇佢哋最終願意肯尊重我嘅意向咧，我係冇依個信心去行到今日。正因為佢哋嘅同意，或者係佢哋嘅願意俾我去選擇我自己行呢一步嘅時候，我先更加即係更加專心同埋更加好好地做好我今次即係依2年幾嘅一直以嚟嗰個方向啦，或者我一直嘅嘢都係即係因為佢哋我先更加努力嘅。咁啊，所以唔好睇小屋企人嘅支持，其實真係好重要。冇佢哋嗰個全力嘅支持，其實我應該都唔使應該，我都幾肯定，因為當我有佢哋支持嘅時候，我真係感覺到我就係一心一意去令自己身體健康。呢個都係我由2年幾嗰陣時候嘅好深刻嘅一個體驗啦。咁啊，好，今次嘅分享係咁多，拜拜。